Hello，你唔好睇而家裝修簡簡單單啦。如果你話呢個賣140萬，我眼尾都唔睄佢。但係如果你話115萬，哇，我只能說真香。你睇遠處仲可以望到西之光添啊！今日睇嘅係西江花園啊，龍新出品必屬精品啊！小區嘅物業服務品質呢啲唔使多講啊，惠州頂流啊！呢套112平擺裝修3房啊，上半年啊有客戶出到128個，業主咬死咗140個戶方，話當時買幾錢，裝修又幾錢咁。好啦，而家115個啦，比同個小區啊冇坯房仲要平啊，我真係服啦！樓層唔差，仲望到江景。呢套112平3房啊，好適合首次置業，又對小區品質服務有要求嘅你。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評論區話我知哦。呢個價位喺呢個小區好搶手㗎，真係蘇州過後唔好睇塔啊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